善事，跟住之後嚟呢一度咁實整其實係大家係好似你做一件事，其實係我做一件事嘅。係你唔明點解啊？唔明因為你今晚黑嘅成個咩呢個消費係我俾㗎嘛。係咯，我跟住我係多謝啦，多謝大家咁去做一件事，然之後跟住今晚黑可以喺呢度即係同大家聚一聚咁樣啦，咁亦都好開心啦。我想知道有邊個係第一次見我真人㗎？我今日第一次見你，即係嗰啲爛 gag 嗰啲就好啦，好認真咁問嘅，呢個係第一次喎，真係啊？呢啲嘅朋友，咦坐埋一齊嚟㗎？一個馬來西亞嚟㗎。係啊，喺邊啊？特登飛嚟㗎。好嘅。好，澳洲喺邊度 ？Hello 你好 ，Hello， 真係澳洲。澳洲冬天嘅我哋，而家冬天嘅開始，係咪啊？其實佢哋係有啲問題問你嘅。咁好啊，係啦，好啊，你哋先啦。最主要嘅你都好想知究竟你個新專輯幾時會推出啦？我新專輯仲揀緊歌啊，好難揀嘅揀歌，所以派住一首先啊。希望年頭啦，希望年頭你哋會聽到新歌先啦。係啦，咁就多謝大家嚟，我哋希望盡快我哋又見面啦。咁就你 enjoy the rest of the night 啦，咁我就先翻去真係食菜啦，翻去食菜 ，OK？ 好，拜拜。